公營咧個概念係乜嘢咧？個原則就係冇人會因為經濟嘅問題而得唔到適切嘅治療啦。但係今天似乎咧，佢唔係一個安全網，佢係一個選擇。你唔能夠怪晒公營，更加唔能夠怪市民。係咪私營嗰處我哋真係個透明度唔夠高，又或者個收費脫離咗市民可以用嘅一個能力範圍咧？而家有14間私家醫院就30項常見同埋非緊急治療或者程序，提供過往收費中位數等等嘅統計資料，但只係俾市民參考，唔保證每個個案最後都係收呢個價錢。現在嚟講咧，就係你唔會清楚知道你自己睇個醫生咧，佢個喺個網站上面可唔可以見得到佢嘅收費？咁你要問佢先知。如果就住嗰30種手術嚟講咧，其實你可以話係透明嘅。但係個表達方式係咪清楚咧？同埋係咪真係喺可以俾市民能夠揾晒咁多間私家醫院嘅數咧？呢個就絕對係有改進嘅空間。另外一樣就係可唔可以再做好啲？即係譬如係喺個表達方式做好啲啦，同埋個手術嘅範圍再擴大。